主席，大家都知道我哋呢個局長咧，係咁多個局長裏邊咧最有自信心嘅一個。對我哋啲議員嘅提問，好多時咧我都好留意佢嘅。佢係好唔耐煩同埋不屑，佢認為你唔識嘢。嗱，喺呢一個諮詢文件，今日先嚟交到我哋手上嘅時候咧，我哋容或有時問咗啲問題咧，可能都文不對題，就希望局長你多多包涵，就唔好露出一副不耐煩、不屑嘅態度，係嘛？一陣間我又鬧你狗官嘅時候咧，你又投訴我，係嘛？問你時間表，你真係答唔到，係嘛？你都落台啦，你都跟責任權走啦，你都冇咁好彩，唐英年再用你㗎啦，不過應該再用你㗎啦。我話俾你聽，唔用你就嘥晒，你真係最打得㗎啦。咁多個局長之中，下下就反唇相譏，就唔係去討論問題核心。譬如頭先我自己好留心去聽你講嘢咧，第一，你係從冇回應，即係民間所謂有個大聯盟係嘛？你係當佢廢嘅根本，係嘛？哦，你啲議員有 case 啊，你咁咪度傾咯。你有冇同佢哋面對面對過話咧？冇，係咪？呢個係第一。喂，大佬，你曉得講呢一個政策好敏感，好有爭議性，係咪？唔係就係消費者同埋嗰啲經營者，仲有喂，你喺佢屋企附近起骨灰龕，對佢構成影響嗰啲人，你就唔睬佢。咁你嘅回應就係以地區為本，我哋一定要得到啲地區人士嘅支持。即係話言外之意咧，就係話我喺邊度起都冇用噶啦，實呢啲人實嘈實詐型，實反對我，所以我唔使搞，咪拖咯。你做局長做咗5年幾噶啦，係咪啊？你冇理由一上任就唔知道呢個係一個燙手山芋嚟噶啦，係今日你先知道呢個係一個燙手山芋嘅咩？局長係咪？晨早你就要諗橋噶啦。我舉一個好簡單嘅例啫嘛。你嗰個所謂令其他處理骨灰嗰個方式嗰度講到殺海嗰度，喂，你哋嗰個做法你都知道，越嚟越多人申請，係咪啊？越嚟越多人申請嘅時候，你嗰個唔係變成一個好有效嘅政策嚟做嘅。譬如你係咪可以參考下深圳嘅做法、北京嘅做法？政府係補貼嘅哥，你明唔明啊？當然，香港作為一個咁富裕嘅社會。我哋社會民主連線主張社會民主主義嘅，我梗係希望香港好似丹麥啊、芬蘭啊、瑞典啊嗰啲咁嘅地方咁，從搖籃到墳墓，政府都幫我哋搞掂，係咪？唔使我哋諗啊！而家呢個係墳墓啊嘛，從搖籃到墳墓啊，係咪？以香港一個高所得嘅地方，係咪政府要承擔一啲責任啊？唔係自由市場啊，係咪？你講到發牌，我已經火滾㗎啦，講下講，根本係政府做晒。如果你問我，我社民連嘅立場就係咪先？咁你就話去邊度揾地方啊？香港人口咁多，係嘛？地又少，係嘛？你又會有一大套道理。歸根究底就係政府對呢一個咁，即係對呢個問題，你係冇心肝咯，大佬，係咪？你係冇擺副精神落去咯。而家好啦，周圍嘈啦，焫著啲火頭啦，你嗰啲立法會議員喺度嘰嘰趌趌，喂，呢個係梗嘅啦。嗰個立法會嘅民選議員，佢嘅天職就係監察你，就係破口大罵你。你唔好話，你唔好鬧我，我鬧翻你嘅，唔得㗎。你有權我冇啊，即係等於而家最近何俊仁成日講包容啊，叫我哋包容佢啊。你賣咗我之後，叫我包容你。政府又最興講呢句説話嘅，我哋呢個社會應該咧多啲包容、和諧啲，係嘛？你雖然對我有唔同意見批評我，但係你都要有包容嘅態度。你真係豈有此理啊！調翻轉，你有權我冇權，我講錯嘢你包容我啊？啱唔啱啊？你要喺我哋講錯嘢之中有機會以錯易真啊嘛？係咪先？所以呢個態度第一要改變先，唔好不耐煩、不屑，仲有你不自省啊！我話俾你聽啊，你做咗5年幾局長啊，周一嶽，係咪先？呢件事唔係今時今日先發生嘅，你睇翻啲資料，啲議員亦都唔係今時今日講嘅呢單嘢，係咪？你令到而家個情況惡化，你要承擔最大嘅責任。我而家話俾你聽，係咪？其實我都定咗好多問題喺度㗎，係咪？我自己都寫咗份文件，咪你啊，我早過你添啊，咁大沓啊！我哋唔係喺度空口講白話嘅，但係5分鐘可以講乜嘢啫？我要點出嘅問題所在就係呢一個政府對於呢啲有關民生嘅問題，好多時如果佢覺得有爭議性或者燙手山芋，佢又唔接嘅。而家叫你提出個時間表，
係嘛？你都提唔到，咁你5年幾前做呢個局長嘅時候，嗰陣時應該要搞啦，啱唔啱啊？係咪先？點解提唔到個時間表啊？到曾蔭權落台2012係嘛？2012有個新特首嘅時候，新嘅局長嘅時候，我哋又重提再嚟一次，豈有此理真係！黃議員啊，局長無能，中途加薪，唔聽嘅直機人士，局長無能，中途加薪，當然立法官商。請旁聽人士遵守議會嘅規矩，請佢哋出去啦，好嘛？唔係，我想局長回應咧。第一就係頭先黃國興提個時間表，你真係要好具體，即係你就算話你冇辦法承諾喺一個即係好短嘅時期裏邊，但係我覺得呢個真係茲事體大，係嘛？既然你而家政府都決定要立法去，即係話有一個發牌嘅制度，我諗你真係要定一個時間表出嚟咯。